喺最近咧，我哋做比較多嘅就係空氣彈布紮啦。咁我嘅技術主要係變溫吸附，個溫度就係需要大概60°C度就可以做到啦。咁應該係全球唔多嘅可以喺室內做到二氧化碳布紮嘅一個技術。我以前都做過一個華潤電力喺海豐嘅一個廠，佢係全世界第3大、全亞洲第1大嘅碳布紮排放嘅一個測試平台。咁我當時係主要設計員，設計專家啦。咁仲有一個係喺蘇格蘭嘅 Acorn 項目，即係依家英國剩翻2個仲有可能會向前面推進嘅一個項目嘅氣體布紮部分嘅設計專家。其實好多老師，如果我做呢一個研究，我哋肯定係希望我係做到 No.1 嘅，或者係某一個方面，就算係好少一個方面，我哋都係希望會盡力做到最好咯。